V 家旅遊嘆世界，咁啊 Annie 咧就喺呢度祝大家身體健康、平平安安先啊！咁啊，大家都知道前嗰排大埔嘅火災，令到好多人，包括我在內咧，都非常之傷感、傷心，同埋都每晚都瞓得唔好，係啦。咁啊，尋晚我都拍咗條片啦，係啦。咁我哋啱啱發生事故嗰日，我就出咗團去咗雲南，咁啊搞到我成個雲南 trip 咧都冇心機，唔係唔敢，亦都唔係唔想，係冇心機去 po 一啲我哋即係出團平時我咪會 po 一啲開心嘅片段啊，或者我哋嗰啲景點啊嘅片段。真係冇心機 post，所以咧今次出雲南團我係冇 post 到嘢。咁但係今日又睇到有啲新聞咧，就係話有人喺呢一個火災期間，咁可能嗰幾日啦嚇，應該係最傷心頭嗰幾日啦，就 po 一啲可能同小朋友去呢個主題樂園嗰度玩，咁跟住又俾人公審啦咁都有啲比較清晰啲嘅朋友都會留言咁唔通即係大家一定要一齊黑口黑面好耐咁樣先叫做身同感受，先叫做好替呢一個災情入獄咩咁？明白嘅，即係我都話我出咗 trip 啱啱一個禮拜，我都冇 post 到任何係值得開心嘅嘢，因為太多唔開心嘅嘢發生咗。咁但係我哋人都要向前㗎嘛，即係過去發生咗嘅嘢，大家都無法去補救。咁即係我哋只可以做嘅就係向前望，係咪？咁我呢幾日亦都發放翻好多正能量嘅消息啦。咁我亦都希望呢個香港係好快咁樣大家治癒過嚟，就恢復呢個正能量，因為唯有向前看，唯有大家積極一齊去幫嗰班災民去重建家園，我覺得現今係最緊要嘅。當然我哋悲傷係藏喺個心度，但係慢慢都會淡忘，尤其是佢嘅家人，我都希望即係傷者，即係死傷者嘅家人，我都希望佢哋慢慢淡忘呢一件事，而唔係每一日都一定要活喺呢個陰霾裏面先至叫做為之係有血有肉，係啦。咁所以我哋都要向前望，係啦。咁我哋繼續珍惜我哋嘅生命，珍惜我哋嘅生活，係嘛？其實呢一件事，我成日都同團友分享嘅，就係要教我哋每一日都要活在當下，做你想做嘅嘢，見你想見嘅人，食你想食嘅嘢，係嘛？睇到好多 video 都講得好啱，即係災民嗰一班大埔嘅災民，可能26號早上仲 plan 緊中午嘅嘢，中午3點鐘未發生火警之前，可能佢哋仲喺度準備緊夜晚嘅晚餐，係咪？但係冇人估得到，原來佢哋連晏晝都過唔到。咁所以咧就活在當下啦，大家振作起嚟，我哋香港人一齊去加油。首先就係一定要扶持，一定要陪伴支持我哋呢一班大埔災民，希望佢哋能夠 feel 到佢哋並不孤單嘅。冇錯，家園係失去咗，好多親人係失去咗，但係呢個世界上仲有好多愛，係啦，我哋每一個人都會支持佢哋，好冇？好啦，咁言歸正傳啦，我哋V 家旅遊嘆世界都要繼續我哋嘅新行程，咁亦都趁呢個時間咧，大家亦都不妨出去散散心啦，係啦，散散心。咁Annie 會陪嘅大家散心嘅第一個團咧，就會係啦，好緊要啊呢個。12月30號，我哋去呢個海南文昌睇火箭發射，哇！我哋就快玩到上太空啦，係咪？冇辦法，因為我哋嘅團友咧實在太有經驗啦，去旅行，世界各地嘅地方都差唔多去過晒，所以我哋不停要揾一啲新鮮、刺激、好玩嘅景點啊，或者事物俾大家。咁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問同事攞個詳細行程去睇睇嚇。咁我哋內容大括係包括啲乜嘢咧？咁最緊要就係睇呢個火箭發射啦。咁跟住我哋會坐直升機啦。咁大家都知道坐直升機係非常之貴嘅。咁依家好多大陸嘅景點都有。咁前嗰排我哋去啲唔同嘅景點咧都會見到，但係
價值不菲嘅，你坐一陣間都要800蚊，仲要係4個人起跳。即係譬如你一個人坐，你冇揾到人去一齊坐咧，咁你就要8432，你就要自己俾晒3200咁樣啦。咁啊而可能都係坐3-4分鐘咁樣嘅啫，係啦，兜個 round 翻嚟。咁啊，所以我哋呢一個咧就重本包咗，大家係坐直升機嘅。就遊覽下呢個海南嘅美景啦，咁啊當然啦，我哋亦都有非常之出名嘅中國馬爾代夫之稱嘅蜈支洲島啦，係啦，大家可以喺嗰度玩呢個水上活動啦，係啦，咁跟住咧，我哋亦都有好出名、好靚嘅南山佛教文化院啦，睇呢個海上觀音啦，亦都會去呢一個文昌航天超算中心啦，因為今次我哋同呢一個航天火箭嘅活動有關啊嘛，咁啊亦都會去呢一個亞龍灣熱帶天堂森林公園，哇！聽到個名都覺得好熱帶同好天堂啊嚇！好啦，咁啊出發時間講多次就係12月30號嘅，價錢咧非常之相宜，最緊要記住啊嚇，呢一個係跨年嘅活動嚟㗎，咁啊所以咧所有嘅酒店啊，所有嘅機票都係非常之貴。咁我哋咧都係8388蚊啫啊！除咗呢一個飛機嘅燃油附加費咧，基本上係全包噶啦，唔會有呢個自費活動或者係小費都包埋噶啦。好多朋友仔都以為話未包小費又要俾一筆，唔需要啦，淨係你報名嗰陣時幫你 check 你嘅燃油附加費係幾多錢咧，咁就 OK。咁啊記住喎，只此一團啊嚇，唔好話俾我聽，哎呀我遲啲先啦。咁我哋成日都話唔好等啦，真係人。未必每一個人都可以有得等，係啊！我哋要積極少少，好冇？好啦，只此一團，快啲報名啦！快啲問同事攞翻個行程嚟睇下。好啦，咁跟住咧就係非常之王牌，大家又非常之期待一年一度嘅哈爾濱啦，係咪？咁啊，哈爾濱大家都知道非常之出名嘅就係呢個雪鄉啦，同埋呢一個冰雪大世界。咁啊，大家通常都係衝住呢兩個景點嚟㗎啦。咁我哋今次出發日期咧就係1月6號，1月6號。咁價錢咧就係15,888蚊嘅，就係玩8日嘅。咁啊嗱，今次嘅行程咧就比我哋舊年咧就舒服好多。點解咧？因為舊年我哋係去直航去哈爾濱啊嘛，咁佢個時間唔靚仔咯，個航空時間唔靚仔，咁啊所以吸納咗舊年嘅經驗咧，我哋今年咧就首先去呢一個長春吉林嗰度玩先，咁所以我哋就直航去長春吉林。好啦，咁啊由吉林嗰度一路玩翻落去哈爾濱，跟住就再翻去長春嗰度。咁啊搭飛機嘅時間咧就好靚仔，所以頭尾咧係玩足8日嘅。好啦，咁啊重點啊唔使問阿貴啦，梗係玩呢個冰雪大世界啦。咁我去過㗎啦，好好玩嘅。雖然係啦，我哋就冇排到隊去玩嗰幾大項目，因為真係好多人。但係你淨係喺裏面睇下啲冰雕啊，跟住唔知大家之前有冇睇過我啲相啦嚇。咁啊搭落去啲窿嗰度咧，咁咧就都好好玩。即係睇到啲人已經好 high 啦，哇咁得意嘅咁，其實係一個好好嘅體驗嚟嘅。我成日覺得一生人咧，中國我哋有幾個地方一定要去啦 ，OK？ 新疆啦、哈爾濱啦、西藏啦、蒙古啦，呢啲大景點啦，係啦，因為哈爾濱就感受下佢個凍啦，真係非一般嘅凍嘅 ，OK？ 係真係好凍。咁但係我覺得呢一生人就要感受下咩叫哈爾濱嘅凍咯 ，OK？ 係啦。好啦，咁啊，另外我哋會去好出名嘅蘇菲亞大教堂啦，同埋我哋非常之出名嘅雪鄉啦，影相真係好靚。去夢幻家園嗰度咧，尤其是開咗燈之後咧，哇，靚到不得了㗎。好啦，咁去長春嗰度，我哋就睇呢個霧叢嘅長廊啦，即係喺啲樹枝嗰度掛晒雪，跟住連你啲眼睫毛都喺度掛晒雪嗰啲情景咧。咁啊去長白山睇呢一個人間仙境啦，同埋有機會咧，同埋咧就係喺雪地上面玩呢個雪地摩托車啦，同埋呢個雪龍號嘅。咁當然亦都可以嘗試到非常之道地嘅東北菜啦，係啦，鐵鍋燉好食嘅。好啦，咁啊有興趣攞翻個詳細行程嘅話咧，就即刻問同事 WhatsApp 同事攞翻個詳細行程嚟睇下啦。咁啊，第三個咧就係遠少少嘅啦，就係講到出年嘅3月啦。咁啊，好多朋友仔追我哋點解咁快出咧？就係因為其實我哋晨早
今個月係12月，我哋11月嗰陣時已經有班熟客咧，已經做咗一個包團係7天嘅，係啦，咁我亦都指定小妹去帶團啦，多謝晒，係啦，咁啊。就呢個貴州嗱，我哋恆常就係5天嘅，咁啊嗰啲係即係嗰啲熟客仔咧就做咗7天，因為有一啲景點佢哋再想行，咁而嗰啲景點就比較行得辛苦嘅，所以我哋唔做一個恆常團。咁而呢一個行程咧就加入咗貴州最新嘅景點，就係呢一個花崗峽谷大橋啦。咁啊，所以我哋今次呢個行程咧一次過就睇晒全世界2大之最係啦，第一就係最大嘅平壩櫻花，因為我哋3月去咧就係特登去 plug 呢一個平壩櫻花落去櫻花園嘛。咁我哋武漢櫻花做得多，亦都大家睇得多啦。咁啊貴州嘅平壩櫻花大家唔知，可能聽得多，但係未睇過，未去過嘅一定要去，因為全世界最大嘅櫻花園嗱，聽住啊嚇，係全世界最大啊嚇，唔止係全中國最大。咁另外第二個世界第一咧，就係呢一個花崗峽谷大橋啦。佢就係全世界最高嘅大橋。咁而我哋咧就係重本會上埋去個觀景台，即係搭嗰個好高嗰個觀光電梯上埋去觀景台嗰度。咁啊有機會，如果唔太多人嘅話咧，就俾啲少少時間喺大家。咁有機會，如果唔太多人嘅話咧，我哋就可以喺上面嘆埋咖啡添，因為佢喺上面有一個 cafe。哇！咁你諗下坐喺咁高，好似嗰條淨係嗰條橋都好似600幾層樓咁高。咁啊，你諗下坐喺600幾層樓嘅高空嗰度啊，嘆住杯咖啡，睇住呢一個花崗峽谷，幾唔寫意。咁而且我哋有機會亦都會睇到佢個橋嗰度咧，係會有一個水幕瀑布嘅，係啦。咁所以呢一個係大家不容錯過嘅貴州新景點。咁當然啦，舊景點呢一個黃果樹瀑布，我哋一定唔會放過噶啦，係咪？即係去到貴州唔睇黃果樹瀑布點得嘅咧？咁啊，呢個出發日期咧，我哋有4個嘅。咁啊，3月21號、23號、25號同埋27號。咁但係咧，因為天氣嘅關係咧，我哋咧就建議大家最好就係越早越好啦，報呢個21號或者23號。因為咧嗰個櫻花咧今年亂咗啊嘛，就驚佢即係我哋遲去嘅話咧，個櫻花開得冇咁靚，係啦，盛開期就會早少少。詳細情形咧就快啲 WhatsApp 同事攞翻個電子版嚟睇下啦。咁啊，中意呢一條片嘅幫我廣傳俾你身邊嘅人，等佢都可以好似你咁跟住空姐去嘆世界。